我哋3位記者分別就喺頭先新聞睇過嘅杏花邨、海洋公園同埋沙田城門河嘅。咁先同喺杏花邨嘅李昌俊傾下啦。而家嘅風勢有冇減弱到咧？中午時候。係啊，Herman，而家杏花邨嘅風力呢一度啦，相比起1個鐘頭之前啦，反而係強勁咗，證明華嘉沙正係遠離，但係佢嘅颶風區啦，佢嘅颶風啦，仍然係會間唔中影響本港㗎。就好似而家呢一刻咁樣，一陣陣嘅強風吹埋嚟啦，都要企得妥啲，企紮行少少馬啦，先至可以企得穩。雨勢方面啦，剛才就已經係停咗雨㗎啦，但係而家都有一陣陣嘅毛毛雨啦，係落緊。咁我哋可以睇下杏花邨而家出面嘅情況。其實見到啦，杏花邨啦係設咗一啲嘅擋水板，不過擋水板入面啦，本身係一啲嘅磚路，近住花槽嗰邊呢，就有一啲嘅泥啦，係因為風力太強勁嘅關係啦，吹到上去泥地磚頭地上面，咁所以咧而家咧都已經變咗係一片嘅泥地嚟㗎啦。再可以望遠多少少，睇睇下海面嗰個情況。海面嘅情況持續一路啦，係有一啲嘅白頭浪啦，係出現㗎。周不時咧亦都會有一啲嘅浪啦，係拍打到上岸咁樣㗎。擋水板出面啱啱幫大家望咗，尋晚出現一啲嘅水浸嘅位置，其實水浸啦都有退卻咗㗎啦，但係個水位咧仍然係好近岸邊啊。就呼籲翻大家就唔好出嚟觀浪啦，要留翻喺安全嘅位置。至於南區嘅情況呢，就交俾湯偉源講下。係啊，我而家咧就身處喺富麗敦海洋公園酒店嘅門外，有網上片段顯示啦，就話地下大堂嘅玻璃門尋晚俾洪水沖爆咗。我哋而家睇一睇現場嘅情況啊！我哋可以見到咧，而家呢個出入口咧係有好多職員喺度清理緊現場，喺度清理緊啲積水啦。而呢個出入口咧，暫時亦都已經封閉咗，唔會再俾住客用㗎啦。我哋亦都可以見到門外咧係堆積咗好多嘅泥濘、樹枝同埋雜物等等。咁我哋頭先咧都同入邊嘅住客傾過，有遊客就話，尋晚瞓覺嘅時候咧都感受到有好強嘅風力。咁對於爆咗玻璃門咧，都覺得好震驚。不過佢就話，仍然都覺得留喺酒店咧係一個比較安全嘅選擇嚟㗎。我哋會繼續喺度留意住最新情況。咁至於沙田嘅情況呢，我哋就交俾車顯恒講下。好啊，唔該晒 Emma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沙田城門河附近。咁我哋喺度大概咧一個朝早啦，係間唔中咧仲有落雨同埋有陣陣強風。咁啲風吹埋嚟咧，都有機會吹喐我成個人。咁咧見到其實都有唔少嘅樹枝啦，都吹斷咗。咁有啲嘅樹枝咧都被吹咗上嚟岸邊。咁見到咧，其實而家城門河嘅水流咧都比較急，咁夾雜住沙泥啦，都變成咗泥黃色。咁頭先啦，我哋都喺城門河嘅上邊啦，都見到曾經出現過水龍捲。咁而咧見到咧，而家城門河嘅單車徑咧，咁而家嘅水咧都已經退咗。咁頭先咧曾經一度咧係成條單車徑咧都係掩蓋咗㗎。咁我哋咧會繼續喺度跟住情況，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。唔該晒3位，呢次風暴消息睇到呢度。